歡迎大家繼續翻到嚟沿途有理。咁啊，上一節就講到啦。咁啊，講咗3個生肖啦。跟住落嚟就對到最重要啦，一定大家我哋花好長嘅篇幅都會講呢個生肖嘅，就係講兔啦。咁啊，就係小弟屬兔嘅。咁今年兔有冇啲咩好消息先？先唔好同我講壞消息啊！我哋先講好消息先。唔會先講，淨係講好消息啊，唔講壞消息嘅。你講。好，嗱咁首先咧，兔嘅今年嚟講咧，都係呢個犯太歲之一嚟嘅。嗱，因為咧本身兔咧佢同午咧係一個我哋叫做破太歲，咁所以咧今年你都係適宜去試下太歲先。咁大鑊？你又話明明講好嘅先喎，你先打咗30大板先。嗱，因為咧，我覺得咧犯太歲呢樣嘢係第一時間要講嘅，係因為好多其他屬兔嘅朋友，佢哋都會覺得今年我犯太歲喎，係咪要做啲咩啊？咁當然係攝太歲，先攝個太歲先啦。好啦，咁啊，好啦，咁今年有冇啲咩好嘅刺激下我先？唔該，刺激下我先。今年咧兔嘅吉星都有㗎，咁包括有天喜啦、桃花啦，同埋福德嘅。桃花，但係我結咗婚喎。嗱咁啊，如果一般嚟講，桃花咧喺未婚嘅朋友裏面嚟講啦，咁當然係主有新嘅機會發生啦，即係可能有啲朋友會介紹俾你啊咁啊。咁啊，如果你話結咗婚咧有桃花咧，咁當然你要注意啦。即係尤其咁靚仔啊啲啊，使乜講啊？係咁啊，更加要注意住自己。我懷疑個桃花星都未離開過兔仔嘅咁就。咁啊你好嘢啦。咁啊嗱，咁啊桃花咧，另外一方面嚟講啦，咁都係管人緣。係，咁你今年嘅人緣係會好啲嘅。我曾經都有聽過咧，有師傅講就係話咧，有桃花咧，尤其是對做演藝嘅朋友都有幫助。其實如果本身你命帶桃花咧，做演藝係有幫助，已經有着數㗎啦。係啊，即係等於一個人本身佢係外向啲嘅，佢表達能力好啲嘅，再加上佢觀眾緣好啲嘅，咁其實係做演藝係自然幫助大啲。OK， 咁啊，頭先你講過天合係咪喺我印象裏面天合係咪都屬於天喜都係屬於一個唔錯嘅吉星嚟㗎？係啊，冇錯，都係一個吉星嚟嘅，都係屬於有啲貴人星嘅特質。係啦，咁但係佢多數係關於一啲喜事嘅。多數今年會有多啲喜事發生。諗先，嗱，我個仔就啱啱出咗晒，咁啊出年啊，我自己去尋求睇下可唔可以揾到新嘅機遇俾自己啦。好，咁啊希望就係不久嘅將來啦，都帶啲好消息俾大家啦。咁啊頭先都講話有吉星，咁啊當然我諗亦都冇乜邊一個生肖係嗰年係完全係冇唔好嘅星喺度啦。咁啊我已經接受，我已經準備好啦，準備好我個心理啦。咁你嚟啦。咁啊今年有啲咩凶星咧？凶星包括有卷舌啦、披麻啦，嗱仲有絞煞嘅。咁啊，呢3粒星咧，其實喺呢個天喜啦，同埋喺呢個福德之下咧，其實係減力咗嘅。因為你始終嚟講，譬如有某啲星咧，佢會令到啲凶星會減低。哦，即係對消咗㗎嘛。係啊，例如有啲我哋叫天解啊，嗰啲星都會令到啲凶星嘅力量降低。咁所以今年其實你話屬兔，佢破太歲，佢其實個影響唔算話太大。咁頭先你講嗰幾個凶星啦，咁啊集中會影響啲乜嘢嘅咧？嗱，咁啊例如卷舌啦，咁啊卷舌其實同指背咧個意思好相近。一聽個名就知啦，應該同啲口舌之爭會有啲關係啦。冇錯。咁啊指背咧，佢更多嘅一種行動型嘅凶星，即係佢真係會係同你嘈交、攻擊你嗰啲嘅情況嘅。但係卷舌佢嘅特質係咩咧？佢會令到咧大家容易誤會，包括你自己。即係你自己講嘢方面咧，都要留意多啲，三思而後行啦。平時講嘢容易得罪人嘅話咧，今年就得罪緊人。咁我由出年係咪即係嚟緊過咗農曆新年之後，大家唔會再見到我喺呢個熒幕面前講嘢㗎啦。我要封咪1年。小心得罪人。係啊，淨係打字啊。淨係打字啦。OK， 咁啊，另外嗰2個星體即係影響嘅範疇會係啲咩咧？跟住嗰個就叫做披麻啦。咁啊披麻咧，佢嘅意思當然係同披麻戴孝有啲關係嘅。咁但係當然唔使太擔心啦，因為今年嗰個福德咧都會幫到唔錯，即係幫到手嘅。即係個天喜星啦，會係啦。只不過如果你話老人家屋企嘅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啊呢啲，佢哋嘅健康咧會稍微有少少咁多影響。即係反而佢就唔會話好大件事，但係可能會有啲
毛病會更新啦。係啊，咁所以都要留意住。即係多注意屋企嘅老人家係啦，屋企人啦，尤其我諗，但係披麻反而我諗大家都會即係向聯想長輩嘅機會大啲啦。冇錯，的確係嘅。好啦，咁之後仲有一個絞殺。咁絞殺呢個就我唔知係咩啦。因為佢本身佢有個再另外一個名叫勾絞殺嘅。勾絞係咪叫做？係勾絞前後咁啊，前三辰後三辰嘅定義。咁我哋通常用絞殺啦，喺流年裏面嚟講。咁絞殺咧，佢一般嚟講主官非嘅。咁啊，我知道廖 Sir 咧要揸車。咁揸車呢段時間咧，即係今年啦。咁啊，尤其啦，即係都係啲農曆啦。農曆啲咩月份咧，都係一方面5月啦，即係太歲嗰個月份要注意。同埋你自己本身嘅月份啦，農曆2月啦。呢啲你係要注意，2月、5月。咁呢2個月咧就唔好開快車，亦都唔好搏即係有停車場先停啦。即係嗰類。喂，可唔可以咁樣咧？可唔可以？因為你知㗎啦，你有時唔知你啲官非。冇錯啦，有時你唔知啲官非揦幾大單㗎嘛。即係我真係老實講，即係你知依家即係好容易係會誤墮法網嘅。係。咁樣係誤墮法網嘅。咁啊，我可唔可以認咗佢咧？我特登俾你抄翻張牌先。呢一個咧，其實同洗牙嗰啲好似嘅，即係你可以試下咁做。你可以試下咁做，即係頂一頂睇佢知唔知道咳先。係啦，尤其係2月同埋5月。OK。咁你揀最平嗰張罰單嚟試下。OK， 好，我自己諗辦法去解決咗，因為如果唔係我都好擔心，即係你知㗎啦，依家即係凡事小心，凡事小心。好啦，咁我就肯定會問你。咁啊，我可以揾啲咩朋友幫下拖啊？嗱，兔咧本身我哋啱啱之前都講過啦，佢有3合有6合噶嘛。咁兔嘅3合咧就有亥卯未3合啦，咁啊包括豬啦同埋羊嘅。豬羊係啦，豬同埋羊。咁你當然你自己兔仔咁都計埋啦嚇。咁但係就我嘅角度嚟講，6合嘅力度大啲嘅。6合咧就係卯戌合，咁就同狗咧會 friend 啲。呢今年咧可以同狗嗰啲朋友咧多啲互動。你有冇啲屬狗嘅？依家我哋喺熒幕面前就呼籲大家屬狗嘅朋友記得 inbox 我願意同你哋交朋友，我需要好多豬朋狗友。OK，豬都啱喎。豬就6合係嘛？豬係3合。咁我需要大量嘅豬朋狗友喺熒幕面前屬豬屬狗嘅你，就唔係請迴避，記得 inbox 我。OK，咁啊好啦，咁啊講到呢個問題，咁我肯定會再問啦。我要揾大佬，我知道我大佬係邊個，文殊菩薩係咪？係，冇錯。即係我揾文殊菩薩已經掂㗎啦喎。係啊，你可以請文殊菩薩啦，即係我哋啱啱講可以擺供奉喺屋企啦。咁啊，的確你如果放咗佛像，的確建議供奉。係啊，即係譬如用水啊，用花啊，然後又放啲酥油燈啊，即係你擺得神像，我都建議供奉。供奉一個酥油燈。係啊，或者即係我哋叫光明燈。即係總之光啦，即係光啦，係啦，即係照住啦，燈啦最好就。OK。咁如果唔係咧，就買個文殊菩薩像就帶住就得啦，帶起身係。好啦，咁通常呢啲咁嘅像，即係可以去邊度可以揾得到多啲咧？嗱，咁當然好多佛具鋪都有嘅。咁啊，亦都啦，我哋亦都會準備啦，即係我哋亦都會喺唔同嘅生肖啊，佢哋需要帶啲咩？今年犯太歲嘅，我哋都會準備。係啦，咁啊，你文殊菩薩今年啱用，我私人送一個開光嘅俾你。乜你福利啊？所以話有冇人想加入我哋呢個主持團隊啊？或者即係再幫手做打雜啊？即係打燈啊，即係收音啊嗰啲啊，即係或者斟茶遞水，我哋都唔介意啊！你即刻拗到福利啦！咁啊，我多口問一句啦，咁啊羅比師傅，你本身你都有幫人去做呢啲開光嘅儀式嘅？係嗱，因為我本身我係佛教徒啦，當然咁，但係其實我哋漢傳佛教啦，我都會咁話啦。其實我哋有好多儀軌咧，其實同道家都有啲相近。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做一啲幫客戶燒冤親衣包啦。咁亦都會有一啲開光佛像啊，即係一啲佛像啊、佛牌啊，或者一啲其實風水物都需要開光嘅。係，因為我都有聽過，尤其是一啲像啦，即係反而你唔開光咧，個問題係即係大過你開光，因為你好多時候你需要供奉啊，或者啲嘢，因為你唔知道可能一啲靈體或者一啲異物啦，或者我咁講啦，一啲精怪啦，亦都可以有權去攝入去
你嗰個供奉物嗰度㗎嘛。冇錯。我都識啲嘢嘅。好啦，咁啊先多謝阿羅比師傅就送出一個文殊菩薩俾我，咁啊多謝你先啦。咁好啦，咁啊跟住繼續落去啦。咁啊鼠、牛、虎、兔，跟住啊龍仔咯喎。係。咁啊龍嚟講啦，今年咧屬於咧普通平運性生肖。即係佢又冇合。中規中矩，又冇犯太歲，即係又唔搞到，又唔好搞，又唔好犯到，又唔好搞到啊！係啦，咁啊，今年咧，如果屬龍嘅話咧，我嘅建議嚟講咧就安分啊，平淡是福嗰啲 friend 平淡是福，咁啊有機會嘅可以嘗試下，但係唔好太過即係話啊我過分進取啊或者咩，我覺得今年嚟講咧，吉星上面嚟講咧唔算太強。即係冇一啲好比例嘅吉星。係啊，比例嘅吉星唔多。佢吉星有啲咩咧？有八座，八座同埋天解。天解啊！我頭先聽到你講過啦，天解係屬於即係好似化解咁噶啦，係嘛？係啊，即係所有化解一啲唔好嘅嘢。佢就好似係一個企喺你身邊，會幫你擋咗一啲災劫，有啲災劫嘅。但係佢唔係一個提供吉運嘅一個神煞。係啦，我即係咁樣明白啦。咁啊，所以今年嚟講咧，就唔係一個話係衝嘅年份。咁所以係咪你頭先你咁講咧，就係亦因為佢係一個屬於即係幫你排憂解難嘅吉星啦。係。咁所以就係佢嗰啲凶星其實都不足為懼啦，變咗。係啦，咁陣間我都會提到一啲凶星。OK。咁但係咧，如果個凶星多，如果有啲凶星勁咧，佢都要諗，佢都會攰嘅。一個人打幾多個先 ？OK。明白。係啦，咁啊先講埋啦。咁今年佢有八座嘅。係。咁今年八座咧，其實本身咧八座，如果佢單向出現啦，佢如果搭到有一啲紫微啊，或者有啲比較勁嘅一啲星咧，咁咧就會佢個效果會高啲。係啦，咁啊搭八座咧，今年對龍嚟講啦，係一個保障到呢個職位嘅穩定度。係即係起碼唔會話有啲乜嘢會影響到佢。我俾人兜啊，又或者我呢個職位成日波動啊，成日會俾人照肺啊，咁呢類咧就會好啲啦，有八座，即係比較安全啲啦，安全星嚟嘅。咁啦，好啦，咁但係凶星有啲乜咧？凶星今年咧有天狗咯，天狗啦，同埋吊客啦，咁另外仲有兩粒，一粒血印咯，一粒浮沉。血印係咪都係主一啲血光之災？血印係啊，血印咧主手術。小手術啫，同埋主破傷啊，係啦。咁啊，血印嚟講咧，尤其咧小朋友咧就要注意，即係少少嗰啲面啊擦傷啊嗰啲要留意嘅血印。咁啊，吊客方面咧，吊客係一個情緒星嚟嘅，即係令到你情緒低落，成日都苦瓜乾咁。咁呢一類嘅，咁啊，所以咧。有呢兩粒星啦，即係血印啊、吊客呢啲星咧。一方面嚟講咧，平時咧做運動嘅時候要小心。即係要注意日常做運動啦。要注意日常做運動，同埋咧唔好成日咁負能量諗嘢。即係唔好即係苦雕雕咁啦。係啦，得閒多啲開心啲，同啲朋友多啲出去咁啊。例如一陣間屬龍會講下同啲咩朋友啊出多啲去玩下咁樣。咁另外啦，咁仲有呢個浮沉咯。浮沉即係上上落落咁係咪？係啊，浮沉就一方面就係一啲譬如你投資啦，投資要小心啦。浮沉佢係會似乎有成功，但係好快又可能失敗嘅，又跌翻落嚟。Okay. 即係類似天空星呢一個特質咁。係啦，會好又兜咁咯，就唔可以一步到位啲。即係波浪形咁啦。係啦，咁同埋浮沉亦都主水險嘅，咁所以今年屬龍嘅朋友咧，去水上活動啊，游水啊。咦，咁啊有幾樣嘢可以歸納嘅咯，即係佢其實屬龍嘅朋友，即係千祈今年就唔好龍遊淺水咯，即係租下氣喎。大佬你因為頭先你講過做運動嘛，即係你喺水個運動，可能你中意玩嗰啲水上電單車又好，wakeboard 嗰啲又好，即係可能你有機會有損傷，或者甚至會有危險。係咁啊，即係今年就要特別小心啦，做運動同埋同水有關嘅東西，大家要小心啲。OK。係啦 ，OK。咁啊，至於屬龍，咁啊今年又帶啲咩好咧？咁啊今年屬龍嘅話咧，第一啦，除咗我哋即係佢本身嚟講，今年唔算係犯太歲嘅，係。但係我哋都講下帶啲咩好啦。咁啊屬龍咧帶雞會比較好啲嘅。龍就同雞
雞好啲嘅。咁啊，亦都可以熟多，即係同啲熟雞多啲，即係出去啦，去玩啦，出去一齊玩啊，一齊去互動下咁樣咧，對你嘅運程亦都有。我哋可以整個即係喺呢個平台度咧，整多個交友嘅 form 俾大家，即係自己報下自己屬啲咩啊，生肖，即係等你哋，我哋幫你哋做呢個配對啊，即係屬雞啊就同屬龍嘅，我哋就擺埋一齊咁樣嗰啲咧，即係等你哋可以即係交啲新嘅朋友，因為你即係老實講可以搞嘅喎，你哋即係咁樣。新嘅商機啊，我諗到啦，我哋準備發展咗個 app 啦，好啦，咁啊，屬龍嘅朋友佢個本命佛又係咩咧？嗱，屬龍嘅朋友咧，本命佛就係普賢菩薩嘅。普賢菩薩咁啊，可以請帶一粒普賢菩薩嘅佛像啦。係擺喺屋企或者帶住啦，係啊，照舊係咁樣。OK，係。咁我仔蛇仔命嚟噶嘛，咁好啦，咁啊今年屬蛇嘅朋友究竟有冇啲咩吉星可以輔助下佢咧？嗱，今年屬蛇咧，我覺得都唔差噶，即係睇高一線。首先佢本身係呢個同太歲有合嘅，巳午未三合，佢合太歲咁，自然人緣都會好啲嘅。咁另外一方面咧，今年嘅吉星有天德福星，同埋天德同埋福星啦，咁講啦，因為福星佢本身亦都係一個神煞嚟嘅，咁天德係一個貴人星啦，咁所以咧今年屬蛇嘅朋友喺工作上面咧，無論係自僱定係打工都好啦，今年嘅貴人係比較強勁，即係可以提攜下你或者扶持下你啦，咁樣真係。係啊，咁所以咧。今年的確喺工作上邊咧，如果你有機會轉工嘅話咧，係可以考慮。因為即係甚至係如果有人可以扶你帶你去轉第二間公司，你要去啦。係啦，機會係會高啲嘅。好啦，咁至於單身嘅朋友，今年的確亦都係值得去把握嘅一年，因為今年咧有粒桃花星。不過呢粒桃花星就唔係正桃花啦，即係唔係嗰啲紅鸞啊嗰啲，而係一粒霧水桃花嚟嘅。係。咁啊，如果單身嘅你今年有機會嘅話咧，可以去，但係唔好行得咁快，即係唔好突然之間，哎呀，我拍幾個月就閃婚啊，咁似乎唔係咁，就唔係咁好啦。因為今次呢個係霧水桃花，咁所以好容易咧，即係有時係啱啱了解完，但係過咗一段時間咧，大家又會突然之間 drop 咗落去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一次過行太快就唔係咁好啦。OK，咁啊，空星方面咧，有冇啲咩空星會好影響到今年屬蛇嘅朋友運程咧？嗱，空星方面咧，今年咧有一粒咧叫做病符星，病符星。咁另外仲有一粒叫亡神，仲有一粒叫惡煞，三粒。聽落去好似都唔係咁好喎。嗱，首先咧病符星嚟講啦，咁啊顧名思義就同病有關啲啦。咁啊，不過今年咧因為有福星啊，福星呢粒都係有少少解空星嘅特質嚟嘅。咁所以咧今年病咧即係都係啲小病痛為主。咁啊最主要發生緊係啲咩小病痛咧？呢一個咧主要發生係一啲咧可能呼吸道嘅疾病上面，即係容易啲傷風感冒啊，又或者即係可能有時你譬如有啲行山啊。或者有啲去游水啊呢一啲咧，佢病符星咧都會容易啲咧，容易啲沾染到一啲病氣啊嗰啲情況。咁當然啦，你話如果冇咩事啊，更加少啲去醫院啊嗰啲情況。即係盡量避開啦。咁啊頭先講亡神同埋仲有粒係咩啊？亡神同埋惡煞。惡煞即係屬於咩類型嘅空星咧？亡神同埋惡煞咧，主要係一啲比較我哋叫做次級啲嘅空星。次級啲嘅空星。聽個名又好似嚇到下人，但係其實就唔係話即係咁需要驚嘅。因為呢兩粒星咧喺我哋玄學上面嘅層面啦，呢兩粒星係管一啲咧係一啲負能量嘅。啱啱我咪提及到咧，我話唔好上，即係冇咩上山啊或者水上活動，會容易啲病咧，因為係帶咗亡神同埋惡煞咧，佢係會容易會沾染到一啲我哋叫做即係啲唔好嘅氣場，係啦，咁啊，所以咧就如果真係要去玩或者去睇醫生啊、問診啊，甚至要去問喪咧，呢一啲時候咧最好做帶定一啲咧辟邪嘅物品。我據我所知，玉係其中一種好辟邪嘅東西啦，同埋黑曜石咯，黑曜石都得。OK，咁好啦，咁啊講起玉啦，咁啊。我哋一路都講啦，即係肯定係成日幫你找朋友嘅。咁啊，當一啲玉嘅佩戴嘅飾物啦，咁啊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咁啊，
最好啊，梗係揀翻啲啱你生肖嘅，或者即係因為玉有好多形狀啊，你都陀一嚿本身嘅玉又得，帶隻玉鈪，帶個玉佩都得，咁亦都可以將佢即係具象化啲啦。我直情整一個啱你生肖嘅同你合嘅東西，佢幫你去佩戴，咁你就更加可能就有雙重嘅效益啦。咁好啦，咁啊有啲咩嘅六合生肖可以幫到佢咧？嗱，六合生肖咧可以用呢個第一就係用馬啦，係嚇，同埋用羊啦。咁咧可能會用羊會好啲，因為今年馬年咁啊可以帶羊啦，亦都可以帶猴嘅。但係咧蛇同猴咧，佢本身係六合嘅，但係亦都有形嘅，即係亦都有形。哦，亦都有形喺度。咁所以咧建議帶羊，係啊，帶羊。咁啊，另外一方面咧，我哋都講翻啦，嗰個本命佛啦。咁啊，屬蛇嘅本命佛咧，都係咧呢個普賢菩薩嘅。係啦，咁呢兩樣可以帶咯。OK，咁啊，咁啊，翻去要幫我仔仔準備定呢兩樣嘢先。咁啊，即係雖然佢細啫，咁但係即係都要小心啦，即係萬事小心為妙。冇錯。好啦，咁啊已經同大家講咗6個生肖啦。咁啊，下一集咧，我哋會繼續同大家講埋剩翻嗰6個生肖。咁啊，記得唔好行開啦。下集再見，拜拜。拜拜。